各位小朋友好呀！我哋今日嚟睇下小明同佢嘅神奇影子精靈嘅故事，睇下佢哋發生咗咩事。小明有好多功課要做，覺得好煩。突然，一隻識發光嘅影子精靈飛咗出嚟，影子精靈話可以幫手，轉眼間就幫小明寫好晒所有讀書心得同作文，真係好神奇。小明好開心，將慳返嚟嘅時間全部攞去玩遊戲機，完全冇去自己睇過啲功課。第二日返學，林老師覺得小明篇文寫得好好，就請佢出嚟同大家分享下。小明企喺台上，腦袋一片空白，因為功課唔係自己寫，佢一句話都講唔出。原來冇經過自己思考，係學唔到嘢嘅。林老師溫柔咁安慰佢，叫佢唔好灰心。小明終於明白，精靈可以幫手揾資料，但係真正嘅思考同學習一定要靠自己。經過自己努力，小明而家可以好自信咁同大家分享佢嘅想法，大家都拍手叫好。科技工具係我哋嘅好幫手，但記住我哋自己嘅頭腦先係最寶貴嘅寶藏。